嗱，你睇我手上冚住咁靚隻雞就知啦。今晚咧就整個水魚炆雞，有靚嘅走地雞，然後咧水魚湯好嘅水魚，咁啊搭配翻少少燒肉，咁啊蒜、葱，仲有自己調好嘅醬。依家咧就放多啲鹽糖味落，醃一醃啲雞，一陣間煎一煎佢就可以攞去炆嘅啦。依家咧就撈勻佢先。我哋廣東人炆嘢咧就肯定唔少得放塊靚嘅陳皮落去嘅啦，咁啊炆出嚟特別香，特別好食啊！炆到起晒膠啦，好靚啊嗱！哇，正啊呢鑊嘢，香噴噴啊呢盤嘢炆到，哇正！